全新品牌 Ericsson 最近推出咗一對耳機叫火樹，賣緊300幾蚊，平成咁到底咩料呢？外殼用咗 3D 打印技術，琥珀色配埋木面板，每一粒木紋咧都係獨一無二噶。呢種工藝以入門級價錢嚟講，已經係犯晒規啦。設計上面咧最加分就係佢嘅排氣系統，但係耳仔壓力咧係好少嘅啫，就算長時間用啦，舒適感都係令人滿意嘅。聲底方面啦，佢唔係一種追求極致解釋力嘅風格，反而帶翻一啲模擬嘅味道，聽落比較溫潤懷舊，但係又唔會蒙。中低頻嘅連貫性做得好唔錯，低頻量感咧都唔弱噶，幾有衝擊力，人聲都幾厚，帶翻啲潤澤感，係一種好襟聽唔會耳攰嘅調音。音場都幾適中，包圍感都好唔錯，拎嚟聽下老歌或者係流行曲，都一樣可以感受到佢嗰份滿滿嘅溫度，由中帶剛，夠晒雜食。如果你聽悶咗而家耳機嗰種數碼味，想揾翻溫暖放鬆，追求舒服聽感，慢慢感受音樂嘅話，呢對火樹喺入門級嚟講係一個最穩陣嘅選擇啦。